今日要介紹嘅思想陷阱叫做讀心術 （mind reading），意思咧就係我哋覺得咧自己咧識得睇穿人心。例如話啦，你去買嘢啦，咁個售貨員咧嘅態度就唔係好好喎，跟住咧你就覺得佢一定係睇唔起我，覺得我買唔起啦。咁而事實上咧，有可能係佢本身嘅服務態度唔好啦，又或者係咧佢其實今日心情唔好啦。另一個例子咧就係譬如你嘅伴侶今日放工之後咧好冷淡，你就諗佢一定係諗緊第二個啦。咁你就會好唔開心或者好煩惱啦，又或者係咧，如果你嘅老闆你同佢即係講咗一個計劃啦，跟住咧佢就皺一皺眉，咁但係咧就冇乜表示喎，你就會喺度諗，佢一定係覺得咧我呢一個即係提議咧係一啲價值都冇噶啦。呢一啲負面嘅想法咧，好多時咧其實係自編自導自演嘅，所以我哋咧喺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可以即係問清楚對方啦。喺其他情況之下咧，就嘗試去分辨清楚咧邊啲係推測，邊啲係事實。例如你冇理由走翻問個售貨員，你究竟係咪睇唔起我，或者係你今日心情係咪唔好噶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如果能夠分清楚咧推測同埋事實咧，其實我哋咧都會開心一啲嘅。